放我當年睇到嘅時候呢，我身為一個香港人呢，我見到係有好多問題呢，可能同我哋嘅社會都係相對應住。我睇到呢個文本嘅時候，覺得啊，咦，好勁喎！呢個編劇，即係佢有一種無所畏懼嘅精神啦。咁無論從形式上面，或者從佢講嘅議題上面，咁我覺得係好吸引到我。表面上講一個未來嘅日本啦，一個地震同埋核災之後嘅一個未來嘅日本啦，喺裏面描述咗一個移民嘅家庭，咁包括一個外來嘅爸爸啦，一個本地嘅媽媽啦，同埋一個混血嘅細路仔，就係從呢一個家庭嘅關係開始咧，去指涉好多唔同日本社會嘅問題咁樣。描绘嘅呢个未来系好模糊不清嘅，但系有一种无力感，同埋有一种啊，佢系一个灾难之后嘅一个地方嗰种住住住住唔喐得嘅状态系点样？咁如果放我哋香港人嚟讲啊，我哋嘅未来会唔会都系一样系咁呢？咁但系唔同嘅系，如果我哋有一个灾难，呢个灾难唔系核灾难，咁系乜嘢呢？我諗係呢一種思考距離，應該係可以令我哋會睇到更多嘢，同埋係更加聯繫到我哋自己裡面最關心啲乜嘢。佢會有時就綜藝節目式咁樣去玩，好瘋狂咁去玩一大段戲。咁有陣時咧，佢又會突然間跳翻出嚟，會走翻入一啲角色嘅內心去講一啲 monologue。而結構上面咧，佢有一啲部分咧，佢又會重複再出現，但係以另一種形式再出現，就好似講緊我哋嘅歷史咁啊，喺度循環不斷，好似啲人變咗啦，但係基於人嘅劣根性啊，或者一啲本身嘅黑暗面。又會再重複犯一啲錯誤，咁彷彿你有好多空位，你係可以用設計啊，或者係演員嘅演繹啊，同埋調度啊，去再賦予佢一個新嘅可能性。咁呢個應該就係呢個文本最大特色同埋最好玩嘅地方。佢真係要好似打你一巴掌。或者係揾一啲嘢，哦，逗一逗你，你究竟搞啲咩啊？咁無聊嘅，咁但係可能你隔咗5分鐘，你再睇下一個片段嘅時候，呢一個人好認真咁講一段佢內心嘅獨白，佢嘅生存狀態俾你聽嘅時候，你就可能會連結得到前面呢一個先，哦。哦，原來佢係喺咁樣嘅狀態下生存嘅，佢苦中作樂，但係其實佢。咁瘋狂地喺個舞台上面呈現佢嘅生活嘅時候，佢再講一啲佢內在嘅嘢，我哋可能會更加感受得深嗰種悲情或者絕望係乜嘢。